業主直講10萬蚊啊！依家7000零蚊嘅單價可以買一間精裝嘅3房啦。呢個單位落丁山嘅電梯27樓嚟嘅，喺個南向嘅陽台睇到出邊別墅嘅景觀。睇下呢間全新裝修好，未住過嘅，包括天花、背景牆呢啲家私都已經同你配置咗噶啦。咁呢邊咧係親客廳連貫嘅，咁呢個空間咧都係比較大。過嚟呢邊咧仲有我哋一個入戶花園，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洗衣機、熱水器、洗衣機喺呢邊噶啦。咁呢邊咧就做咗個玄關，子母雙開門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建面係115方嘅一個3房2衛啦，係非常之靚一個黃金戶型嚟嘅。咁佢實用，而且又唔會浪費空間咧。跟住咧過翻呢邊咧就睇翻我哋房間啦。兩間大房咧都係向翻南邊嘅正南向嚟嘅。咁咧洗手間入邊咧都已經做到非常之靚噶，乾濕分開嘅空間啦，包括一個細房咧係一個7字形嘅採光窗嚟嘅。咁佢呢間房咧電梯高層採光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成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嘅。包括呢邊區域咧，哇非常之大，可以預留俾你擺衣櫃嘅。咁1.8米嘅大床啦，2個床頭櫃，加埋咧大嘅一個窗台俾你使用。呢邊咧南向嘅景觀睇出嚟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唔使煩惱裝修啦，依家非常之有性價比嘅，業主已經再次降10萬蚊啦，依家只需要90.8千嘅總價就 OK 噶啦。咁咧13萬嘅首期，月供咧喺3000幾蚊就可以入住呢啲全新大單位噶啦。如果你近期喺度諗住入手嘅或者置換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呢套啦。